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 Love PP。而家我係身處喺布吉，因為今年我哋一年一度嘅家庭旅行又嚟啦。我哋今次咧就揀咗 Villa 作為我哋嘅家庭旅行嘅成個 trip 嘅重點。其實6年前咧，我哋已經嚟過呢一間 Villa 嘅姊妹㗎啦。咁今年我哋家庭成員多咗啦，設施又想玩得再盡興啲，所以我哋今年咧又再 upgrade 咗，揀咗呢間係幾萬尺佢嘅大家姐嘅 Villa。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即刻開箱啦！呢間 Villa 咧係分咗6層嘅，而我哋最主要活動嘅區域咧，呢一層就係5樓噶啦。一出 lift 咧，你就會見到一個非常之長嘅一個 hea 嘅地方啦，我都唔知點講啦。攞支啤酒睇下日落超爽，然後個重點咧就係呢一個非常之長嘅無邊際泳池。超級靚啊！每日一起身就會見到呢個泳池啦，同埋大海嘅景色。而喺泳池嘅呢一個 area 咧，就係我哋最主要活動啊，同埋 dining 嘅 area 嚟。呢一邊咧就會有一張長台 ，hello。咧我哋就會隨時咧，其實都會有一啲 helper 可以幫我哋準備嘢食啊，跟住幫我哋斟茶遞水嘅，真係一個5星級嘅享受。所以今次咧，其實我哋係完全唔需要自己煮嘢食，唔需要自己準備嘢食嘅。而哇有馬騮啊！哇佢想上鏡喎！哇會哇走啊！唔講唔該嘅，say thank you。卡啊嘛，卡半卡。正就係因為咧，今次其實呢間 Villa 咧係有好多 helpers 會幫我哋準備嘢食啊、買嘢食啊，跟住我哋其實 order 啲乜咧，佢哋都會幫我哋 prepare 噶啦。所以廚房嘅 area 咧，基本上我哋係冇行過入去嘅。咁而廚房嘅位置咧，其實就會有咖啡機啊、微波爐啊、雪櫃啊、10幾人用嘅餐具、餐碟、杯啊，所有嘅嘢都會 prepare 晒噶啦。如果有時可能佢哋唔喺度嘅時候咧，自己都可以 feel free 去用。咁客廳嘅另一邊咧就係舒服嘅 sofa， 同埋重點就係我哋特別安排咗叫佢咧準備咗個麻雀台俾我哋嘅，所以我哋每一晚咧活動完之後，啲小朋友休息晒，就係我哋打牌嘅時候啦。冇錯，佢係連麻雀都有，仲要係香港嘅麻雀，可能係有啲客人留低咗。跟住有一張 set 曬張台喺度咁樣，所以咧你都係唔使自己帶麻雀㗎。所以夜晚有人打牌嘅時候咧，呢一邊男生就可以打 PS4 啦。呢一個咧就係我哋經常都會出現嘅位置啦。喺呢一邊咧就開始介紹一啲嘅娛樂設施啦。客廳同飯廳嘅側門出去咧，首先第一個娛樂設施咧就係 game 房。呢一度就會有一個街機喺度啦，佢哋晚晚都喺度打2鋪機先肯瞓。然之後就有個足球機，不過因為有太多設施啦，呢個足球機就順下去，冇人玩嘅呢個。然後嘅其他嘅娛樂設施咧，主要就喺樓下嘅 area，就係4樓嘅部分啦。首先就會見到有得篤波啦、桌球啦，咁而喺桌球嘅另一邊咧，呢一度就係一個凹咗落去嘅一個超級舒服放鬆嘅位置啦，大家就可以坐喺度玩下啤牌啊、飲下啤酒啊、chill下、瞓下晏覺咁樣啦。我哋啱啱先發現咧，原來其實應該係有多一層嘅，因為呢度係屬於4樓嘅 area 啦，下面咧落多幾級咧，其實係一個3.5樓嘅概念。其實都唔係，喺度已經有一個位咯。咁喺呢一度咧，就係一個我哋全屋係唯一唔可以觸及嘅地方，但係我哋見到嘅地方就係擺酒嘅地方。呢個就應該係屬於本身呢一間 Villa 嘅主人嘅私人珍藏地方啊，好正！我哋咧只能去返我哋可以去嘅活動地方。呢度就係一個活動室啦。有一個各式各類嘅運動設施喺度啦，然後呢度有乒乓波台，跟住呢係超級誇張，上面大家見唔見到係有一個保齡球嘅拎喺度，仲要佢真係非常之認真，係有晒保齡球鞋俾你喺度上去。再上面呢一度呢，就仲會有一個射標嘅地方，所以呢度係射標英文唔記得，射標飛鏢掟標啊，射標係啦，呢度就係一個射標嘅地方，有套標咁樣俾你添啊，幾靚！同
呢個真係好似保齡球場嘅 setting 咁咯，仲有張台，跟住有啲好舒服嘅 sofa 可以坐低，有啲人即係等候嘅時候呢，真係好正喎！呢一個都係我哋當初會訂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有埋保齡球場，有晒所有啲好專業嘅運動設施啊，乒乓波室，而呢一啲呢都係上一間冇嘅，所以我哋就決定想 upgrade 設施而訂呢一間。我想講而家都係影咗半間屋都未夠，啲房都未介紹，係有8間房喺度，我已經好攰。然後呢度又係啦，唔知第幾層啦，已經去到3.25層咧。我哋係首先有另一個 gym room 仲喺度，呢一個咧係我自己更加中意，因為佢係一個非常之開揚嘅海景 gym room， 超爽。朝早跑個步咁樣 start a day， 救命真係。咁佢呢度咧就係一啲簡單嘅跑步機啊、單車機啊，仲有啲瑜伽墊都喺度噶啦。而另外咧仲會有一個按摩椅喺度添喎。Gym room 隔離咧仲有一個私人嘅戲院。好誇張，係有啲可以瞓喺度、攤喺度，然後佢仲好貼心咧，每人都會有一張被咁樣喺度一齊好舒服咁樣睇電影，所以呢個就係非常之適合一家人啊，成班朋友咁樣夜晚就可以睇場 movie， 一場午夜場咁樣啦。室內嘅設施咧就介紹得差唔多啦，我哋開始要返房休息下啦。成間 villa 咧係會有8間房嘅，而今次咧我哋就用咗佢其中嘅6間，每一間房咧都會有佢自己嘅廁所嘅。而我哋首先就參觀咗我哋間房先啦。我哋間房咧就係喺3樓嘅位置嘅，其他房咧都主要係分佈喺泳池隔離嘅，所以一陣就再同大家睇下。呢一度咧就係我哋今次安排咗嘅房間啦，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咁首先會有一張 queen size 嘅床啦，每一間房其實大大小小啊，同埋啲設施都差唔多嘅。咁特別一提咧，就係佢每一日咧，佢都會有人再執房啦，幫我哋再鋪好晒啲床啊、換紙巾啊、換毛巾啊、fill 水啊，所有嘢都係做得好好嘅。即係基本上佢哋整完早餐之後咧，就開始再幫我哋執床啦，然後又要再準備採購啊，準備晚餐俾我哋咁樣。呢一邊咧就係 sofa 啦，同埋我哋有個電視喺度嘅。而我哋呢一間房咧比較特別啲，其實係一個 connecting room 嚟嘅，可以去睇埋另一間房。廁所我哋係比其他人細，一陣唔同你哋睇下。咁但係都係基本有嘅淋浴間啦，跟住坐廁啦，然後星盤。而我哋呢間比較特別啲咧，就係有一個 connecting room 可以人哋啲住開咁，連接埋第二間係，就係我哋 connecting 嘅另一間房啊。我哋就冇用到嘅，不過呢一間都係好舒服，我好中意佢呢個 sofa 嘅位置。相信大家都知道，我哋由上年年尾決定旅居之後咧，真係頻繁地穿梭唔同國家，由美國開始去韓國、日本，翻到嚟香港又要搬屋揾屋。我想講咧，我身體嘅機能上咧真係跌落咗好多。尤其是我今年已經踏入35歲啦，好容易冇精神啦，或者可能瞓得唔好咧，係嗰一日嘅狀態都真係好攰。搭完飛機舟車勞頓啊，或者去完旅行咧，真係要唞幾日先可以 recover 翻個體力。睇相咧就覺得真係殘咗好多。所以今年咧，我已經唔會坐以待斃，決定外敷內服。外服嘅部分就交俾醫美啦，同埋搽護膚品啦。而內服嘅部分咧，我都會食一啲 supplement 咧，去令到自己身體啦同埋皮膚嘅狀態再好啲。而我而家食緊呢一款咧，就係維再生 NMM 40000 Plus。NMM 咧就係抗衰老 supplement 嘅天花板，一張就可以做到幫身體增加 NAD 加、修復老化 DNA 同埋細胞液力。我已經食咗一段時間啦，通常咧就一日1粒。而如果前一晚捱夜嘅咧，我就會食2粒。一開始食頭幾日咧，已經係感受到夜晚瞓覺咧係瞓得好多啦，係深層睡眠嗰隻可以一覺瞓天光。就算呢段時間搭凌晨機啊、快閃幾日旅行，體力都好應付到同埋好精神。而食咗2個星期咧，好明顯感受到成個嘅面色係好咗好多，有光澤啦、細紋毛孔同埋卡粉都少咗好多。同埋咧，每日起身之後咧，真係覺得自己素顏又會再靚咗。因為呢一款嘅升級配方，每一粒嘅 NMM 嘅含量咧已經直接提升到去500 mg， 而且佢個純度係高達99.9%。同其他牌子唔同咧，佢仲加入咗10大嘅逆齡成分，而當中嘅黑薑黃素咧更加攞咗2個國家嘅專利。大家都知道幫皮膚抗氧化係有幾咁重要，而呢一款嘅 NMM 嘅抗氧能力咧，比起白藜蘆醇咧更加高出5倍。好重要係有腸溶內酸膠囊，可以抗胃酸啦，確保
NMN 嘅成分咧係真係可以直達腸道，佢仲要係日本製造啦，有 GMP 認證，可以食得好放心。而講到抗衰老，當然咧我都俾埋媽咪食呢一款 product 啦。我媽咪食完之後咧係更加驚豔，嗰日翻到去食飯咧係真係覺得佢成塊面係白淨咗啦，黑眼圈啦、雀斑啦、皺紋咧都淡咗好多咯，係真係完全逆齡嘅感覺。媽咪有冇帶 NMN 過嚟食？梗係有啦。咁醒！你今日食咗未啊？今日未啊？你食完覺得點啊？我食完覺得頭一個禮拜咧，覺得係白淨咗好多咯，好瞓咗啦，面色紅潤咗啦。就算嚟咗泰國曬咗幾日，唔見啲斑出嚟咯。我同媽咪咧已經分別食咗一段時間咧，真心覺得係 work 同埋係幾有 feel 嘅。我媽咪咧已經又再問我幾時帶佢去旅行，佢話而家搭凌晨機啦，搭長途機佢完全都冇問題，去邊度得。呢一款維再生 NMN 40000+ 咧喺維再生嘅官網啦，同埋萬寧都有得賣嘅，超級推薦大家去試。我哋間房咧出面呢一度咧就可以再搭 lift 上去噶啦，而家咧就帶大家參觀埋佢哋其餘間房啦，同埋有一間超級誇張嘅 master bedroom。歡迎搭我架私人 lift，好靚啊！每一日個天都係咁靚咁舒服噶。話明係 master bedroom， 當然就係第一間介紹最近呢個 main area， 亦都最近泳池啦。邊一個幸運兒可以使用呢個 master bedroom 呢？就係全家最有地位、最霸權嘅人啦。Hello， 你好，你好，你係幸運兒喎，你 master bedroom 嘅幸運兒。係啊，多謝晒啊！咁首先咧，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master bedroom 啦。咁之後咧，我想帶入想話俾大家聽咧，呢張 king size bed 咧係絕對係夠3個人瞓嘅。咁當然你嘅身形就唔可以太大件啦。咁跟住呢度嚟講咧，就係我哋個偏廳啦。呢張 sofa 咧係其實唔係一張普通嘅 sofa， 佢係一張 sofa 床嚟㗎。所以咧，呢一個梳化床咧，其實都可以瞓到2個人咁。歡迎大家今晚嚟到我間房度瞓。好啦，移師玉步咧上嚟咧，我哋呢張咧好舒服嘅一張床尾梳化啦。咁小心梯級喎。咁啊，呢啲 cushion 啊隨便任用啦。咁啊，話聲俾大家聽，呢張床咧其實真係好舒服，好舒服。直行咧嚟到我哋呢個咧係一個超級大型嘅衣帽間啦。咁前日咧其實我哋已經咧 set 咗2張嘅按摩床咧，就喺度咧按摩㗎，係啦，非常之舒服啦、寧靜啦。咁啊，介紹俾大家睇下咧，呢一排咧都係訂做嘅衣櫃嚟嘅。係，我哋可以係一人一格嘅衫啦，掛起晒，每一日咧自己揀自己嘅衫出嚟着㗎。嚟呢邊啦，嚟呢邊，嚟呢邊，係啦，係啊，仲有另一邊門㗎。咁歡迎你哋咧嚟到咧另一個門啦。呢一個咧係一個隨意門嚟㗎。咁呢個隨意門係可以做啲咩嘅咧？即係你打開，噔噔，你就可以直接咧行去 game room 啦，行去呢個大廳度食飯啦，係非常之方便㗎。所以咧，下次咧去任何一間酒店或者 villa 啦，都需要住 master bedroom。咁喺泳池邊嘅呢一度咧，全部就係一啲房間嚟嘅啦，差唔多大細，同埋都係入面嘅嘢都係大同小異嘅。呢一間就係我哋二家姐、二姐夫嘅房啦，仲有呢個小朋友。Hello， 係啊，仲有埋 BB 床提供㗎，所以 check in 前同佢講聲有幾多個 BB 要瞓 BB 床就 OK 嘅啦。呢度就係第3間泳池邊嘅房啦，都係有張 BB 床喺度。咁佢哋個洗手間咧係比我哋頭先間房係大啲嘅，雖然冇 master bedroom 嗰間咁大。佢個廁所就係有2個洗手盆喺度啦，然後就可以望住呢個海景沖涼。當然會落翻個簾啦。呢個就有個 shower head 喺度啦。之後呢一間咧就係我哋嫲嫲嘅房間，都係差唔多嘅。最後咧，我哋使用嘅房間就係，Hi， 爹哋媽咪。Hi。你哋間房點啊？幾好啊！好好啊！哇！你哋情侶裝㗎？係㗎。有咩特別啊？你哋間房？好普通，不過好普通。唔係啊！你間房都好正喎。係啊，好舒服。佢呢個床邊嗰個 sofa 係可以正對住呢個電視咯。佢哋呢啲泳池嘅房間咧，就係全部都可以望住呢個大海，一起身就望住大海啦。最後同大家上埋去天台，仲有一個
超正嘅活動。哇！天台個景都超級靚，勁癲！佢上邊就係有一個 pickleball 嘅場，超正。終於同大家開箱完啦，係咪超級誇張呢？咁呢條片咧就淨係記錄咗呢一個 villa 嘅 tour 啦。咁下條片咧就會記錄翻我哋呢5日4夜點樣食盡玩盡呢一個 villa 嘅。大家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